又到我哋中午報料時間啦。不過咧，我已經有成一段日子冇同大家做呢個中午報料啦。咁我哋上一次同大家報料咧，就應該係喺嗰個今年嘅2月4號啊，即係年初七啊。咁啊，同大家講咗俾大家一個新年禮物，叫大家咧快啲買貨啦。我嗰陣時個市就非常之低嘅。咁話遍地黃金嗌大家執貨，咁大家唔知有冇執到咧咁樣結果我哋嘅目標好快就到達喎。我哋嘅目標嗰時，今年嘅目標係講咗26,680點，咁上一次嘅高位做到24,800幾點，咁仲未到嘅，咁我哋到年尾先至到嘅，未有咁快住，咁始終都係守翻上去。我哋啲什麼咩關稅什麼咩問題咧？呢啲我哋不必理會佢啦咁即係個市始終係要咁行，就係咁行噶啦咁依然我哋都係繼續睇好今年下半年嘅去到年尾都係達標嘅機會都係相當高噶。咁我哋上一次呢個喺嗰個年初七話俾大家聽嘅時候，好多股票都好低嘅。咁大家如果有捧我場嘅，所以我講嘅咁買翻少少咧，咁應該係賺到啲嘅。咁好似我哋啲同學仔咁樣買咗嗰隻1810都唔錯賺2-3倍嘅都唔錯咁結果去到3月嘅時候咧，已經去到24,800幾點啦。咁去到3月中咧，就一路提大家，喂，我哋已經到咗我哋嘅目標位咯，同埋咧應該3月份咧做埋嗰個年結嗰個季度個季結之後咧托埋咧，應該就落翻去嘅。咁所以我哋喺嗰個3月中知道3月尾嗰段期間咧，我哋雖然係冇做中午報料，但係我哋每個星期日咧係有同大家做呢個視頻嘅。咁喺嗰2個星期咧，就一路同大家講小心啦。嗰個恒指咧做緊呢個頭肩頂啦，有人喺度派緊貨啦咁樣。咁亦都提大家唔好破23198，一破23198咧就問題大啦，就有深度嘅調整。咁事實上我哋係唔知道特朗普會出嚟講啲關稅呢啲嘢嘅我哋事實上嗰時係唔知嘅。不過圖表上咧係啟示我哋要清貨嘅所以喺呢個3月尾嘅時候咧，我哋就做晒淡倉啦。我哋係買晒呢個7500嘅淡倉我哋買咗一注之後咧，後期再加碼買嘅。同埋我哋亦都係部署晒啲淡倉，咁例如我哋都買咗2269嘅 put 嘅咁就賺5-6倍以上噶啦。咁嗰啲港交所嗰啲都係賺得仲多咁我哋做晒淡倉喺3月尾，咁剛好喺嗰個4月份咧啱啱食到正咁而家點行咧？而家個市去到嗰個低位，當其時我目標亦都低位係19,700點噶嘛咁結果佢都低過19,700點，咁就開始浮翻上嚟。咁呢個浮嘅過程咧，我哋真係唔知佢會反彈幾多咁我哋呢次浮嘅過程咧，我哋反而就冇買到貨嘅冇買到貨嘅不過我哋原本倉底咧係有啲港交所嘅未走嘅。現貨係未走嘅咁咧，而家恒指做一個楔形嘅反彈而家恒指係做緊楔形嘅反彈，咁彈到而家呢個目標位，你彈到而家係上放價錢咧彈到225咁上下咁最高啲嘅時候咧就有個阻力位咧喺22730呢個22730呢個阻力咧其實都幾大嘅可能喺呢個附近咧可能會有回吐噶啦因為始終咧個市底咧係雖然係有人買貨，但係成個社會嘅結構呢個美國呢單咁嘅事件咧，都係暫時影響到啲公司嘅盈利嘅，同埋有啲失業啦，各方面嘅嘢都係有大嘅影響嘅咁樣所以個經濟今年下半年嚟講咧，都未必係一枝獨秀嘅。不過全安輪真係太過低啦，咁即係做一個反彈。咁呢次回升咧，我都係當一個反彈咁樣計啦即係好少會做一個單腳就走翻上嚟嘅。咁所以我覺得係有機會咧彈到差唔多27,300幾點呢啲咁嘅水平就嚟到啦所以而今日同大家做一個報料等大家有心理準備去到呢個水平咧。咁如果有啲股票咧出現呢個見頂嘅信號
咁啊，大家要小心啊，可能要走下貨啦，同埋可以部署下啲淡倉。咁暫時就未有向下嘅信號嘅，不過提早話俾大家聽，等大家有個心理準備。咁有一個位就好重要嘅21848嚇，咁恆指21848呢個位咧就唔可以破嘅。如果破咗21848呢個位咧，咁就代表嘅呢個反彈咧可能告一段落噶咯嚇，咁大家呢個小心嚇。咁我就唔信佢一次過可以一次過升上去升破25000點，甚至乎去到26600點我哋個目標位。我覺得個市都係需要再落一落去嘅，因為事實上上次個大裂口落嚟咧，上面好多人買咗貨嘅，嗰啲俾人綁住咗噶。咁今次喺19000幾買上嚟嘅貨嘅人咧，亦都賺到唔少噶啦，賺咗3000幾點。所以再過多少少過多1000幾百點嘅話咧，就應該有啲獲利回吐捧出嚟噶啦。咁大家要小心啦。咁因為今次升翻上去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只係一個都係大跌後嘅反彈嘅啫，即唔係真係見底回升嘅。咁暫時未確定。上一次19260點係咪真係呢個中期嘅底部或者會後時係咪仲要試多一次落去測試呢個水平呢？咁有待觀察。咁未必會落去嘅，但係會有可能性，因為喺6月中嚟講呢，6月尾呢，美國嘅債務呢，佢個有成6兆咁多嘅嗰啲咁嘅債務到期嗰啲債到期，咁到期時會唔會還唔還到債咧？還唔還到嗰啲息咧？同埋到期時咧，亦都嗰個關稅嗰時搞成點咧？如果特朗普一路咁硬咧，會唔會啲人出嚟抗議咧？到時美國喺到6月份會唔會立亂咧？未可知之數呢個有一個變數㗎有一個變數㗎咁加埋稅務，加埋其他嘢嚟講，整埋咧，所以6月份咧，亦都有機會一次變天嘅行動所以嗰陣時會唔會影響全世界嘅股市又再冧多鋪咧？咁有待觀察啦咁唔排除有咁嘅可能有心理準備咁所以我都部署啲期權咧，有啲做平地嘅，我買咗啲期權嗰啲淡倉都係買6月份嘅即係前嗰輪賺嗰啲錢咧，就攞少部分嘅錢咧買定6月份嘅淡倉少少，輸咗都冇所謂，因為嗰啲錢贏翻嚟嘅咁樣。咁我哋每週錦囊咧，亦都係有部署嘅，都係部署咗呢個6月份咧，如果有機會下跌嘅，咁亦都係我哋前嗰輪每張錦囊咧，我哋係過咗第一關嘛，咁我哋而家就部署過第二關，咁輸咗都冇所謂嘅，啲錢係贏翻嚟嘅啫。但係我哋會肯落注希望成功，一成功就好犀利噶咯，個倉就爆炸性咁上升噶咯，以倍數咁計上去噶喎，夾搭咁落去噶喎。我通常我買股票又好，賭錢又好咧，我係中意過關嘅，係咁贏咗就夾搭喺夾搭啦，夾得到幾次咧？咁10年都唔使做嘢都得噶啦即係咁輸就輸就冇所謂喎，輸好少嘅啫，因為啲錢贏翻嚟嘅喎，贏咧就錦上添花啦我最擅長以過關嘅咁樣，當然要識搵機會過嘅，唔係求其亂咁過嘅，唔係賭三公嘅，咁又把握機會。咁呢個我哋喺今次嘅每週錦囊咧，就喺嗰度已經教咗啲會員噶啦咁但係會唔會做得到咧？會唔會爆炸性嘅結果咧？咁拭目以待啦咁樣咁我哋講翻今日嘅主題啦個報料啦嘅焦點就係話俾大家聽個市咧就嚟到呢個好大嘅阻力啦22730，咁嗌大家小心呢個位置，睇個市過唔過得到過唔到嘅話咧，出現沽信號咧，大家就要信嗰個沽信號啦因為始終呢次上去都係一個楔形嘅模式，唔係升得好凌厲嘅啫。咁第二個咧就要大家留意嗰個21848呢個位置啦，唔好跌穿啦，跌穿後市就麻煩啦就可能又要再測試嗰個底部嘅支持力。好啦，喺呢個過程入邊咧，而家雖然個市喺度升緊咧，亦都冇沽信號啦雖然就到阻力位，但係有好多股票咧都好靚嘅，最近都反彈得好勁嘅，例如網易啦、4條9啦，都就嚟創新高。咁另外一隻咧金生軟件咧3888咧，因為佢個金生雲咧都唔錯咁呢隻咧佢近期個
做咗個底部之後咧，係出現一個上升嘅勢頭啊！上個星期四同埋星期五咧都好靚嘅。咁我哋喺上個星期四咧，天天報料咧都係發出指引，嗌大家買佢個 call 嘅。咁我哋喺上個星期四買嘅 call 咧，佢經過星期五嘅上升咧，我哋星期四嘅 call 咧已經係賺咗係倍幾噶啦，咁唔錯。不過星期五咧，我哋又繼續買 call 啊，我哋都係加碼嘅嚇，就每張錦龍嗰度加碼。咁我哋暫時都仲係38888呢個咧，仲係睇好。咁亦都可以，佢既然咁升得咁靚嘅話咧。咁佢亦都可以愛嚟買貨啦，買嚟做呢個短炒啦嚇，嚟短炒咁樣。但係短炒歸短炒啦，咁佢嘅35.9咧呢個起步位咧就唔好跌穿啦，跌穿我哋就當佢炒完噶咯喎。所以任何嘅你期權咧就買咗唔得咧就好難止蝕嘅，即係爭都冇咁啊，唔得就抗戰到底啦嚇。但係買現貨就唔同啦，所以金生軟件如果你喺放完假翻嚟咧有機會買到嘅話咧，咁就跌破35.9，再俾多幾毫子水位啦，跌破35.5咧，我哋就止蝕啦。即係話呢隻可以我哋做呢個短炒目標啦，供緊現貨供緊現貨。咁未來咧，我哋喺6月嘅9號就會開一個叫做炒股贏緊嘅揭秘班。呢個係講緊嘅圖表上邊嘅有3個形態咧，佢嘅贏面係達到90%以上噶。當你碰到呢3個形態咧，你去入市咧係贏面相當高噶。咁如果你長期跟呢3個形態去炒作嘅話咧，係結果係贏嘅。我炒咗40幾年咧，都係根據呢3個形態去炒作。一出嚟咧，用呢個咧，我統計過嚇，咁係贏面係達到90%幾嘅。第一個咧就金剛棒嚇，第一個叫做金剛棒。金剛棒咧係一個非常之靚嘅波動條嘅勢頭。咁如果你根據去做揸貨咁係跑出贏面係相當高嘅。另外一個叫金杯子嚇，金杯子你睇個樣都知啦，我哋最金最銀噶啦。當佢一出嚟嘅時候咧，呢個形態一出咧，係代表有人收貨嘅，同埋有人買貨嘅，莊家做完嘢噶咁開始起升嘅地方。咁呢個不過大家咧可能會識，但係大家咧唔識應用佢。咁喺呢個課程入邊咧，會同大家介紹啦，係非常之靚噶。另外一個咧就金鎖匙啦，金鎖匙一睇就知啦，我哋開咗嚟道門嚟到攞錢噶嘛。嗱，呢3個係圖表上面嘅特殊形態咁大家如果冇平時冇留意或者唔識揾佢出嚟咧，咁所費無幾千零蚊當請我食餐飯，咁可以大家嚟上下一堂就搞掂噶啦。我教個經典俾你，唔使嘥咁多時間。實體堂係實體課嚟噶一堂就搞掂噶。咁有興趣咧，1,200蚊咧當請我飲茶，咁呢個你就唔使自己估估下究竟係咩嚟噶啦咁可以俾千零蚊嚟到呢個學習包保學完之後你覺得超值咁另外我哋會開一個回饋社會嘅班嘅我每年都會開3班到啦。回饋社會就係呢個投資嘅必讀書班啦。呢個係我許願嘅，即係話我將我有啲資源咧就嚟開發俾啲新手投資嘅朋友咧嚟到學習嘅呢個咁將個知識回饋社會。咁我哋淨係收講義費嘅啫。咁嗰啲租課室錢成日都有啲我都津貼噶啦咁樣。咁好彩收到啲錢夠扣學費、扣課室啦，啃唔到都唔緊要噶咁我哋你收翻你啲講義費就算數啦。咁回饋社會嘅呢個項目，咁入邊嘅知識係好豐富噶咁如果你係完全唔識炒嘅，或者炒到成日都贏唔到嘅，或者你啲身邊啲朋友咧成日都贏唔到錢嘅，你介紹佢嚟讀我哋呢個班。呢個班有6堂實體課咁有3堂喺Zoom嗰度上嘅，咁總共9堂噶咁有時我哋會加堂噶咁就每一堂都差唔多成3個鐘頭噶咁呢個咧如果要講學費咧係幾千蚊噶呢啲係學費幾千蚊。咁你唔好以為佢幾百蚊個課程啲嘢好錢唔係由淺入深噶有好淺嘅嘢，有起步嘅嘢教俾大家。咁入邊咧有啲同學，如果你係乜都唔識嘅，或者啲朋友身邊乜都唔識嘅，嗌佢嚟呢個班進修，係過往嚟講咧，係嗰啲學員都好滿意嘅。
好滿意噶嚇。咁第一堂教你陰陽燭嘅用法啊，陰陽燭你用得好就係揾到食啦，你用得唔好咧，你好累你噶嚇。咁因為佢有陣時佢太短暫啊，佢嘅嘢所以嚟講咧就入邊包羅萬有，乜都教嘅。咁有期權學添咁內容係自己慢慢睇啦。我哋5月8號係開始嘅。嗱，咁如果你自己唔得閒嚟讀咧，或者你自己本身你嘅投資嘅程度好高嘅，咁你介紹身邊啲朋友啦。嗱，咁如果你介紹朋友嚟讀呢個班嘅話咧，你本身咧你就可以成為呢個我哋呢個 C 班嘅助力團或嘅推廣課程嘅推廣員咯。你如果成為我哋助力團嘅話咧，即係話你介紹一個朋友嚟讀呢個 C 班嘅話咧，咁你就永遠成為我助力團嘅團友。咁我每一年咧就有4-5個課程咧係俾大家免費讀嘅，好似頭先嗰個3個法寶嗰個班咧係唔使錢噶咯。即係你如果介紹個朋友嚟讀呢個 C 班咧，咁你就唔需要錢嘅喎。嗱，你如果唔介紹咧，你就要俾1,200蚊啊。你如果介紹一個嚟讀可以1個2個添呢個都係600蚊嘅啫。咁嗰個都要1,200蚊噶啦咁嗰個咧，如果你做咗我哋助力團嘅話咧，唔係淨係讀一個3個法寶嘅班以後你讀我每一年都有4-5個呢啲咁嘅特別班嚟到俾大家免費讀嘅所以你做我哋嘅推廣助力團嘅團員咧你每一年都要享受4-5個免費課程去俾大家學習嘅咁樣所以呢個投資必讀班咧入邊嘅內容係好豐富噶咁你記得，如果你身邊有啲朋友咧需要進修或者你見佢成日炒股票炒唔贏咁樣咁不妨嗌佢嚟讀下啫，所費無幾得益自己幾百蚊飲餐茶，每一堂都係幾廿蚊啫，就係收講義費啫課室我差唔多我津貼啦。好啦，咁但係今日同大家係呢個介紹講到呢度咁聽聽中午報料咧我有得閒我就講下啦，因為有時中午嗰呢輪都唔得閒，咁得閒或者關鍵時刻咧就同大家講下啦。咁而家都係關鍵時刻㗎，放完假翻嚟之後咧個股市都就嚟到阻力位啦，所以同大家提俾大家一個警惕俾大家一個警惕唔好諗住仲有好多升嘅咁大家要小心呢樣嘢。咁尤其6月份大家要小心啦6月份可能會一個比較波動嘅市㗎大家小心啲。咁希望就所以唔好發生啦6月份咁6月份係一個備受考驗嘅市況大家如果揸住貨真係要小心啦。發覺陰陽燭又唔妥咧都係走為上着噶啦。當然佢冇事，咁你梗係唔使理佢啦咁有時真係要小心啦我哋6月份就部署咗啲站倉喺度。好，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啦，拜拜。咁首先多謝大家幫我介紹啲人嚟讀 C 班先多謝先拜拜。